坐好巴士呢程車，歡迎大家上車啦！我係 Clara 方嘉慧，咁仲有阿 Andy Sir，仲有阿 Kina 校長，Hello。Hello，拍檔們 Hello，大好，家好。我哋又開始啦。係啊，因為上次咧，我哋咧就講到咧停唔到嘴啦，因為講緊呢個 data collection 咧，哇，真係唔簡單嘅。因為我就自己寫緊 Chapter Three 啦個 methodology 啦，咁裏邊咧就牽涉到咧要決定要點樣收 data。嗱，其實我自己咧就係 schedule 咗係即係。成個叫 flow 咧，就係首先咧就會係同即係校長簽名嗰啲一定要啦，咁啊做晒家長嘅 invitation 啦。跟住亦都會計埋個 response rate 啦，即係可能係你預15個，咁可能有啲會 drop off 啦，或者有啲唔參加啦咁樣，咁可能係15至18個，咁最後咧就希望就攞到12至15個嘅family，咁樣可以做到一個嘅親子伴讀咁樣啦。咁啊跟住咧我就自己咧亦都會係分開嗰個時間啦，咁即係可能唔係嗰個時間咧就係一個 intervention 啦，咁可能第一個星期咧。即係首先做個家長 briefing 啦，話俾你聽係點樣做啦，成個嘅guideline係點做，佢哋要跟啦。然之後咧，第一個星期咧就家長就係去練習去做啦。咁啊，第二個星期咧，佢咧就要 random 去 take 一個 video 俾我，就係 within 20分鐘咁樣啦。咁第三個星期咧就係我就去做嗰個 video 嘅 analysis 啦。第四個星期咧就會係俾翻一啲 feedback 俾個家長嘅。咁而家長咧係喺呢段時間咧，個研究一開始咧，佢一路都 keep 住每日都同細路仔睇書嘅。咁啊，所以呢咁樣4個星期咧就為之係一個 cycle。咁啊，再嚟多一個 cycle。咁做完第二個 cycle 之後咧，咁我哋有一個 pre test 啦，一個 pre test 咧係睇下個細路仔1分鐘可以讀到幾多字啦。咁跟住咧做完2個 cycle 之後咧，就做一個 post test 啦。咁啊睇下個細路仔佢會唔會嗰個嘅讀字嗰個速度會快咗咧？咁呢一個係我嗰個嘅研究咯。嗯，阿 Kina 咧，你嗰個研究係你大概係成個 係啦，methodology 點做噶？我本身咧就係會因應小朋友嗰個同理心啦，同埋勇嗯敢呢兩個項目咧嚟同嗯小朋友做研究嘅。咁我會嗯用啲咩咧？因為原先嘅諗法咧就用繪本嘅，咁啊我哋今嗯次咧唔止用繪本，用我哋嘅日常嘅教學啦、繪本啦，同埋咧以互動遊戲嘅方式喺個課程裏嗯邊，令到提升翻小朋友嗰個同理心，同埋咧嗰個勇氣嘅。係啦，咁但係當然啦，喺之前咧，我哋首先要同小朋友做一啲 pre-test 老師嘅觀察啦、家長嘅觀察啦，同埋喺小朋友嘅對話。咁當然喺幼稚園裏邊咧，有唔同年齡範疇嘅小朋友，咁所以有啲小朋友咧，大班小朋友可以同佢喺談話嘅過程當中了解翻咧，佢喺呢方面嗰個能力係啲。細班咧，我哋就會用一個觀察啦。咁啊，會喺個活動開展之前，咁跟住落嚟咧，我哋都會因應呢個理論咧，因為我哋而家睇翻喺香港現行教育裏邊咧，其實重點喺個勇氣或者同理心上面咧，呢、這個叫做價值觀呢個教育裏邊咧，冇一個 syllabus 咧係 for 幼稚園嘅，咁所以我哋都想標一個 typical 啲係 for 幼稚園，中小學有嘅，咁但係嗯嗯幼兒階段係冇，咁就標一個啦，同埋而家都做咗好多一啲嘅教案係針對翻呢啲小朋友，咁就推行完之後咧，我哋就會睇翻喺呢個過程裏邊小朋友。或者老師我哋當中都有一啲培訓俾佢哋啦，點樣提升翻小朋友能力。家長方面，因為咧呢啲價值觀嘅嘢其實唔係淨係喺學校裏邊做，我哋都希望家長會繼續做。咁所以有啲家長嘅培訓又會俾家長去做啦。咁小朋友方面完咗之後咧，我哋就會同佢做翻一個 test，係啦。家長嘅一啲觀察，老師嘅一啲觀察，或者小朋友完咗呢個 program 嗰個嘅表現啊，會收集嗰啲數據咁樣咯，係啦。嗯。咁你個 research question 係乜嘢啊？呢個仲努力當中，係啦，呢個仲努力當中，係啊，因為我哋初頭都係想咧用翻即係你自己老師或者家長一啲喺呢個同理心或者嗰個勇氣方面去評估小朋友，因為喺現行我哋嗰個課程裏邊咧，都係有呢啲嘅，我認為係叫 checklist 去評估小朋友，咁但係咧好 overall。我哋想再做一樣係 typical 啲係 for 同理心同埋勇氣嘅，咁所以呢一個咧，而家我哋都係努力做緊嘅呢樣嘢，然後可以用呢啲 question 啲人問翻老師，究竟小朋友喺你呢個活動之前即係除咗因為其實我哋而家做緊咧就全部都係一啲質性觀察嘅嘢，反而 嗯嗯 checklist 咧就。
唔係淨係 for 呢個範疇，係 for 晒小朋友六大範疇。我哋覺得就唔係好 typical 咯。咁但係當然同內地老師去傾嘅時候，或者同 Doctor 傾咧，其實可以嘅。咁但係當然，如果你做呢個研究，你有啲 typical 嘅睇小朋友同理心或者勇氣嘅基礎，就會更加好咯。係啊，嗯，我想問嗰個同理心同個勇氣咧，其實係佢兩個嘅關係係點樣？點解可以揾到呢即係兩樣嘢咧？即係咁樣其實小朋友兩樣嘢砌係啦，埋一齊，係啦，係啦。係啦，喺呢個價值觀裏邊咧，其實有好多個範疇嘅，有嗯25項嘅，係嗯啦，喺嗯嗯中小學嘅價值觀裏邊，咁嗯嗯嗯我哋就會因應小朋友呢25項咧，我哋睇翻而家我哋學校嗰個小朋友個需要。係啦，我哋發嗯覺咧呢兩樣嘢從我哋觀察或者平時同家長日常嘅訪談當中咧，小朋友係最缺乏嘅。咁第一咧，嗯25樣嘢做唔晒啦。咁初頭自己會比較貪心啲，想做一年有12個月啊嘛，做12個嗯嘅。咁但係咧同我哋老師同埋老師都有分享嘅時候，其實小朋友嘅價值觀咧，唔係你一個月就做㗎，你其實係成年日日夜夜啊好多嘅課程。咁所以最後咧，我哋將咁多個我哋揀選咗呢兩個咧，係佢哋比較差啲嘅嘢嚟做。嗯嗯嗯嗯係啦，喺佢係做之前嘅表現係點樣，做之後嘅表現點。咁我記得咧，Kara 都好好因為我都問過佢做呢個 topic 嘅時候咧，Doctor 都有問過，點解你要做咧？其實小朋友冇同理心，咪冇同理心咯。咁冇勇氣咪冇勇氣咯。咁其實都係有好多 research 咧，其實 support 翻小朋友。其實呢兩樣冇咗咧，對於佢嚟緊嗰個有啲好反社會嘅人格咧，會衍生到出嚟。或者有一啲小朋友佢太過內斂，佢太過咧去封閉自己，佢冇一個勇氣去跨嗰步去走出呢個社會。咁所以點解有時好多隱蔽青年或者有啲年青人，佢讀完書啦，佢就自喺屋企，佢有啲嘢唔跨到出嚟咧。咁有呢個研究我哋會見得到，係啦。咁所以support 咗我去揀呢兩個範疇去做咁樣咯，係啦。咁呢兩個範疇其實係咪會分別去引證？即係呢個因為勇氣去引證同同理心去引樣嘢咧，證。我哋去傾嘅時候，喺小朋友幼稚園階段咧，唔能夠今次呢個課程淨係教同理心，亦都唔能夠淨係教勇敢嘅。有一啲活動嗰個百分比可能6:4，有啲可能7:3，有一啲可能有其他嘢落去。但係每一次喺個課堂裏邊咧，呢兩個元素都會存在，但係可能嗰個百分比有少少唔同，因為佢係一個全人嚟㗎嘛，佢唔能夠我呢一個課節或者今次活動某啲部分會擺埋一齊。同埋呢兩度咧，我哋都傾咗好耐，就係佢哋都有啲相關嘅成分喺度嘅，係嗯，啦。唔係因為我有啲迷惘咧，即係就係話即係聽頭先你嗰個有啲迷惘就係、因為你而家係引證你一個嘅教案裏邊係嗯。可以 execute 到，令到小朋可能唔係叫友嗰個引證啦，做一啲同理嘢係啦，心會做一啲增長。嘢係啦，做一啲嘢嚟提升小朋友。咁當然唔係除咗我哋嘅教學上邊嘅環係境嘅，其他嘅流程係上邊，我哋係都增潤落去嘅。咁啊，但係教學上面可能係其中一個媒介，我認為咯，其中一個嚇媒介。家長喺我嚇哋嘅支援之後，或者係有一啲嘢教育咗家長喺屋企對佢嘅改變咧，呢個都會擺埋落去。係啦，或者係老係師同佢哋嗰個身教上邊，係啦，咁係啊都會擺埋落去咯，係啦。咁但係係係呢個我其實係好拿捏攞嗰個數據嘅，係，係啦，因為係啦，好難攞。因為我諗緊咧，呢個同理心同埋呢一個，即係其實就即係個同理心同埋個勇氣咧，兩個咧係點樣？即係頭先你講話可能喺25個裏邊咯，我抽兩個，點解抽兩個？點解唔做一個咧？嗯。點解？即係點解？即係你而家係做兩個，點解唔做一個？嗰個嘅background 係乜嘢？